只想找一個伴，但崩壞的命盤，樣樣亦太一般，無一欄可自滿，全心厚待你，仍然功倍但事半，就是耐性最好的，亦嫌我悶，一起都給背叛。夢想越想越悲觀，誰曾如獲至寶，千金也不換。明明並不圓滿，然而若小塵滿，怎麼敢談判？真係嚇死我啦！頭先呢嗰架嘅葉俊傑入嚟屋企啊，係啊，我去開門先。黃文欣小姐，點解你會嚟嘅？我要宣佈一件事啊！做乜事啊？就係咧，做咩事啊？葉俊傑佢同阿紫結婚啦！我哋知道啊，佢而家喺度宣佈緊噶啦，佢而家喺葉俊傑屋企啊！吓，我哋快啲去啊！點解你哋嚟嘅？係我通知佢哋嚟嘅。係喎，陳志偉有冇恭喜下我哋噶？我恭喜咗噶。到時候咧喺監倉去自己個婚禮嘅話咧，手續好麻煩噶。各位同事，我將我嘅股份送俾阿陳子啊。嗱，陳子咧到時候係你哋嘅大老闆。一啲時間，同埋咧總經理個位咧就係阿陳志峰嚟管理嘅。嗱，你千祈唔好蝦佢哋兩個啊！如果蝦佢哋兩個嘅話，我隨時都會復出。陳子，你有咩想講啊？即係今日好多好感觸，同埋咧，好開心今日啊！同埋咧，我細細個咧好中意食一家團圓呢個湯圓噶，同埋咧嗰個新眼嗰個叔叔咧，佢好錫我，同埋咧佢執好多湯圓俾我食，同埋白色嘅皮膚嘅叔叔都好錫我，佢真係當我係親生女咁樣嘅。我真係發夢都估唔到，我都可以做到一家團圓呢個店鋪嘅大老闆，但係我呢個大老闆只會做2個鐘頭。今日晏晝2點半，葉俊傑嘅股份轉讓咗俾我，但去到4點半嘅時候，我委託咗律師轉讓咗另外嗰2個人。呢2個人係一家團圓真真正正嘅大老闆，陳大強同埋陳大明伉儷。阿爸，大強叔，你哋冇咗幾十年嘅嘢，終於可以攞返㗎喇。但係呢個股份唔係葉俊傑嘅宿罪。陳子，你喺度搞乜嘢啊？係阿爸仔細教我㗎，做人唔可以咁貪心，唔係自己嘅嘢就唔好攞啊！要國華就要先玩第二啊嘛！阿爸嘅嘢我點會唔記得啊？嗰個7億係我送俾你㗎，係我哋專門紀念我哋嘅婚禮啊！你唔記得咗啊，陳子？我其實都冇諗過我想結婚㗎，同埋係你自己口口聲聲想結婚啫嘛。同埋其實你根本就唔係啊葉俊傑啊！
陳志，你有冇聽佢哋講啦？其實乜嘢？我點解唔可以聽下我阿爸講啊？我阿爸講佢一手差好大我噶，我點解唔可以聽佢話？衰婆，你真係信晒佢哋啊？你真係以為我唔係阿葉俊傑啊？梗係唔係啦！你根本就唔係阿葉俊傑啊！你扮出嚟噶，同埋你話過我要同我阿爸要反面啊嘛，但偏要唔聽啊！你根本你真係唔係阿葉俊傑啊！葉俊傑返嚟喎！葉俊傑，點算啊文俊哥？係啊，係我叫佢哋嚟噶，係我叫阿葉俊傑嚟噶。你哋係咪有啲驚喜啊？葉俊傑，你終於返嚟啦！大家千祈唔好信啊！嗰個人唔係阿葉俊傑嚟噶，你唔好再扮嘢啦，葉文俊，你根本你係真正嘅名叫葉文俊，而嗰個人係黃子峰啊！我都話冇講大話啦，阿女。同埋，我送你一句，我唔係白痴噶，衰婆，你學埋佢哋反我。好，我講晒全部嘅原因。第一，嗰個人唔係阿葉俊傑啊。第二，你哋做咩唔相信我啊？我先係真正嘅葉俊傑啊！既然你哋唔相信我嘅話，我走。文俊哥，阿爸俾人呃咗啦！冇咁樣啦，阿女。歡迎收睇今晚嘅 Primetime News， 我係黃可愛。法官判決話葉文俊同埋黃志峰因為謀殺罪名成立，判入獄5年。你走啦，志偉。唔係啊，我想講。你講乜嘢啊？吓？你哋陳家開心啦？你想睇我折墮啊嘛？唔係啊，我都唔知道嗰個人係你啊嘛。你之前有綁架過阿葉文熙同埋阿陳真嘅男朋友，同埋阿爸嘅最好嘅，同埋阿姑丈嘅最好嘅朋友啊。係。點解你要咁做啊？葉文俊，你成世人你覺得好開心嘅咩？同埋我哋陳家唔會追究你噶，你唔記得咗我哋嗰時候去咗姑丈嘅屋企，跟住咪好好地生活咯，你唔記得咗啊？葉文俊，同埋我當初救你，唔係你當初救我，其實我係假扮阿葉俊傑。點解我會當初要假扮葉俊傑？我抵得佢有咁好嘅朋友，同埋佢又有錢，所以我唔想見到你。走啊！走啊！我送你一句啊！
同埋葉文俊，你雖然你喺度坐緊監，但係我哋陳家唔會原諒你嘅。我做咁多衰嘢，你哋點解要原諒我啊？係我做到咁多衰嘢，你哋唔好原諒我，我會自己過生活。走啊，陳志威，走啊！唔好再回頭啦，同埋你應該要珍惜自己。哎呀，點解佢仲未嚟㗎？係咯，我想要報答佢我想報恩佢啊嘛。哎呀，佢會好快出嚟㗎啦。係喎，而家真係你千祈唔好喊啊！我梗係唔會喊㗎啦。啊！你終於出嚟啦！好多謝你教我葉俊傑出嚟啊！唉，唔識嘅，好姊妹，我真係唔捨，我真係你嘅都唔捨得你噶，你當初點解唔認我啊？唉，我只要做好我嘅黃文欣嘅身份，我先至唔會得閒啊嘛。同埋我都好驚你哋會嫌棄我，梗係唔會啦，唔會噶，真唔會嫌棄你噶。係咯，你做咁多好事，我點會嫌棄你呢？不如我哋四個一齊做好姊妹啊！好啊！唉，我個老婆唔知去咗邊啊！佢一定會返嚟嘅。係咯，姑丈，你老婆一定會返嚟嘅。我要開門先。吓？葉俊傑，做咩事啊，大明叔？我以為係我老婆嚟咗添。做咩事啊？佢哋冇姑丈佢咧，佢一直咧好掛住姑媽㗎。係啊。哦。咁我坐先啦。好。原來係你哋啊！Hello Uncle，阿爸，我哋返嚟啦，好掛住你啊！係啊，哎呀，唉，好啦，你哋阿媽咧？我哋都唔知道啊。不如俾我哋入嚟先至再講啦。哦。做乜事啊，子？我都唔知道啊！突然之間，我阿爸咧好掛住我阿媽，所以咧我都唔知道做乜事。快啲，阿子，做乜事啊？頭先阿姑丈成日都問，我老婆喺邊啊？我都唔知道啊，我阿爸都唔知道做乜事啊。哦。我嚟開門先啦。
邊個啊？阿華？點解咁樣嘅語氣呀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哼，雖然同你離咗婚啫嘛，但係你有冇教好嗰啲女啊？哼，你唔出聲真係咯喎。哼，我嬲你啦。冇咁嬲啦。我哋入嚟先講啦。哦，媽，好掛住你啊！係啊，都掛住你啊！好多氣啊！我返嚟啫嘛，使乜喊成咁啫？咁你真係好耐先冇返嚟嘛？你而家先返嚟，係咯？我照顧佢哋真係，好啦，我哋入嚟先再講啦。今日教大家整湯圓，係啊，又係湯圓，係咯係咯，係咪唔想聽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咁敏啦，嚇親啲細路啦。哦，好啦，今日教大家整湯圓好唔好啊？唔得喎，邊個話唔得啊？葉俊傑，你唔好咁樣啦，阿爸嚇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既然大家唔想整湯圓嘅話，咁就傾閒偈啊。哦，好啊。不如我問啦。做咩事啊，葉俊傑？你係點氹翻你老婆翻嚟㗎？使乜氹啫？我係用愛的對待佢啊嘛。係喎，阿陳晶，你做咩嘢唔揾對象啊？哎呀，自從嗰次之後咧，我唔再相信啦。阿女，揾對象梗係要出去嫁㗎啦。但我都唔想㗎，我都會兼顧我自己嘅職業。你揾到工啊？係啊，我咧而家揾到咧係都係幫人哋睇風水或者睇驗樓嗰啲啊。哇！但係你覺得辛唔辛苦啊？但係我中意嗰啲嘢，辛苦都值得㗎啦。哦，咁你咧？係喎，我想問下大強叔，做咩事啊？就係咧，你過去去咗各地世界，你有冇去邊度啊？我都有去過日本啊，同埋去過英國啊、美國啊、同埋非洲啊，同埋澳洲都有去過，同埋歐洲都有去過。哇！大強叔，你去咗咁多地方，咁你驚唔驚蕩失路啊？初頭就驚㗎啦，好彩咧有個導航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真係蕩失路啦。啊，係啊，咁陳子峰，咁你有冇做新聞記者啊？新聞記者啊，你係咪唔想做啊？想做就想做，但係咧，但係我都中意自由新聞工作者嘅。哦，即係你係想自由去嚟去都係都係自己報導新聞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哦，咁葉文希咧？喂，我係你家姐嚟喎。冇。咁你有冇想去葉氏集團嗰度做嘢啊？唔去喎。點解你唔去葉氏集團嗰度做嘢？費事啦，我都唔中意工作嘅。我陪你嘅女朋友阿紫啊嘛。咁陳志偉呢？陳志偉你有冇咩目標啊？
嗯，係咪冇咩目標啊？梗唔係啦，我諗緊啫嘛。遲啲先講啦。屌，遲啲先講。係喎，不如我哋問啦。媽咪，你去咗大陸咁多年，咁你有冇掛住我哋啊？梗係有掛住噶啦。我每一日都好掛住啊，只不過咧，你阿爸成日都唔聽話。係啊，佢成日都咧，好扮嚴肅咁樣啊。哼，你記唔記得嗰次邊個講啊？邊個啊？梗係阿葉文俊噶啦，葉文俊咧，佢嗰時候唔係同你講過咯。係啊，點解你知嘅？嗯，我嗰時候阿陳志偉咪話俾我聽啦。吓，我都冇講喎。唔通係真係你？唔係，講！你點識啊葉文俊嘅？長話短說啦，嗰時候咧我咪跳落崖啊嘛，嗰時候咩冇屋企人啊嗰啲乜嘢。係喎，同埋咧最尾咧阿葉文俊咧佢救咗我，跟住咧佢就帶咗我去咗乜嘢神秘嘅地方咯，好似去咗好似你慢慢講。佢帶我去咗好似一棟棟咁樣嘢咯，即係好似一個貨倉咁樣咯。佢帶你去貨倉嗰度啊？咁你係咪幾日冇食嘢啊？佢有，我嗰時候同阿陳子峰嗰時候咪俾人捉住咗咯。哦，你過幾日咧？哎呀，你瘦咗啊！你睇成身都瘦咗咯。咁又唔係，佢都有俾啲嘢食俾我嘅，同埋咧佢咧又會一時時翻嚟咧話咩葉文俊咧咩係佢話俾你聽啊嘛。係啊，跟住我咪嬲起嚟咯。點知阿媽就都知喎。咁邊個 send message 俾我啊？咁邊個啊？其實係我。陳子係你啊？係啊，就係咧嗰時候咧，大家姐咧成日都話我哋幾個啊嘛，跟住我咪 send message 俾佢咯。點知咧阿媽嘅語氣同埋大家姐嘅語氣係一模一樣啊。哦，真相大白啦。哦，好啊。總之咧，我哋全部人咧都係一家團圓噶喎。嗱，我哋嘅店鋪名咧，一家團圓咧，一定係最好嘅史上最好嘅湯圓啦。我哋香港咧係唯一個最出名嘅湯圓店。係啊。又話喺呢度等嘅，點解佢仲未嚟嘅？陳志偉，點解你嚟嘅？你上次我唔夠咩？對唔住啊，哼！唉，唔係啊，我個目的咧唔係想你㗎咋，其實咧我都有苦衷㗎。你有咩苦衷啊？我唔係全心你㗎，我只係想養病屋企人啫嘛。同埋咧，屋企人咧，我阿爸有年紀大，我差唔多冇。唉，
總之咧要愛護自己嘅家嘛，咁樣先至係開心的家嘛。咁我哋會唔會再嚟到？會唔會再拍？會唔會復出啊？復合啊！但係我俾啲考慮下我啊。陳志偉，雖然我上次係會呃過你，但係我唔係全心呃你㗎，我真係有苦衷㗎，我真係好衰，我真係好蠢啊！你應承我啊！如果你再一次呃我嘅話咧，我唔放過你啊！你係咪俾一次機會我啊？邊個唔搵我啊？葉俊傑，你哋兩個，你唔好再嚟搵阿陳志偉啦。其實，原來你哋兩個，唔好咁樣啦。哎呀，葉俊傑，你唔好嚇親人啦。你哋兩個點識㗎？唔係，我哋咧喺個行下，跟住就撞到咯，跟住咧就有啲哦。你做乜嘢啊，陳志偉？我唔係，我真係有苦衷㗎，我真係有㗎。我想同你復合啊！你想同佢復合？係啊係啊。嗱，我俾個你冇出聲啦，陳志偉。嗱，第一個條件，你要對佢幾愛都好，同埋咧你要每次都要俾生活費。吓？我邊有咁多錢啊？你做唔到，你咪唔好復合咯。我一定做到。好，第二，你要做家務，你要喺我屋企度清理下我屋企咯。吓？唔係啊嘛？你唔好再難為我女朋友啦。吓？你哋幾時復合啊？我真係好愛佢㗎，同埋咧，佢有時候咧又救過我一次，同埋咧好多愛情嘢都未講㗎。哦，咁唔好阻住你哋啦。總之你要做嗰個條件。嚇！我咪會殘廢。不如我嚟幫手啊！陳志偉，雖然佢上一次有呃過我，但係咧，愛情係要兩個人要負擔㗎。好咯，咁我唔阻住你晒恩愛啦。陳志偉，你係咪？係啊，同你復合啊！多謝，我真係好掛住㗎，我呢幾日都好掛住㗎。我哋一齊返屋企啊！好啊。葉俊傑同埋陳志偉去咗邊啊？係咯，我有啲擔心啊，葉俊傑啊。唔緊要啦，佢哋兩個喺度散下心啫嘛。咦？我嚟開門先。陳志偉，你
係啊，我拍拖啦。唔係啊嘛？快啲入嚟坐，快啲入嚟坐。吓？陳子慧啊，你係啊？我拍拖啊！哇！哇！我哋咧陳家同月家咧有兩 pair 新人啊！都未去到結婚嗰啲嘅，真係啊！好兄弟。大強叔同埋大明叔，你哋兩個好似有啲嘢講喎。係啊。你嚟講啦，我哋好啦，我哋講啦。經過咧今次咧就有好多件事啦，同埋咧有爭執啦，有拗撬啦，同埋陳晶同埋陳子嗰單嘢。我真係驚，我個女唔懂事啊！唔好今日。你咧，大強？雖然咧我呢幾日咧去咗旅行，但係咧我哋一家人咧都要團圓啊嘛，所以我哋一家團圓一定可以齊心協力，同埋咧我哋有咁開心嘅家，一家團圓同埋開心嘅家都係好有意思。講得好啊，你哋兩個。係啊，點解咁快就完嘅？同一家團圓大結局係一樣嘅喎。係啦，嗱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雖然咧我以後咧唔會再演戲。你唔再演戲啊？我真係有啲擔心你啊。雖然咧我係唔會演戲，但係咧我都會咧做你哋嘅監製，同埋咧做你哋嘅導演。你唔好咁嚴肅就得噶啦。嗱，一家人嘅監製三眼仔哥，你有咩想講啊？都好多謝大家支持一家人嘅系列啦。雖然咧有啲好艱難嘅嘢，但係我哋齊心協力先至可以做到呢一部劇，同埋咧又係第一次試過咧一家人之開心的家咧去到20幾集，所以咧有啲好榮幸啊。仲有冇邊個想做監製啊？我都想。你哋女仔都想嘅。好啦，我哋一家人之開心的家，我哋有緣再見，拜拜。連環錯愛，有誰救我不幸？被留在地雷陣，覓熱吻。然而對你，我無法太安分，但求是沒遺憾，盡人事做怕餘生良心會斥責我從未陪襯，只想找一個伴，但崩壞的命盤，樣亦太一般，無一欄可自滿，全心厚待你，仍然功倍但事半，就是耐性最好的，亦嫌我悶，一起都給背叛，夢想越想越悲觀，誰曾如獲至寶，千金也不換，明明並不
圓滿。然而若小塵滿，怎麼敢談判？頑強性格帶來更重災禍，熱情未被承認，但仍舊自命有團火。如果老天有眼派你來扶起我，只想找一個伴，但崩壞的命盤，樣樣亦太一般，無一欄可自滿，全心厚待你，仍然功倍但事半，就是耐性最好的，亦嫌我悶，一起都給背叛，夢想越想越悲觀，誰曾如獲至寶，千金也不換，明明並不圓滿，然而若小塵滿，怎麼敢談判？會喜歡我們80歲到病榻相伴，我也算是笑着蓋棺。即使找一個伴，越找越不樂觀，但現在已不管，情願調整自我觀。茶杯未滿，仍然裝着大半，盡力做我這手牌，若無法換，一生都給背叛。別誇大這份悲觀，年華無盡錯戀，教我學會心寬。今年錯了大半，明年或者圓滿，終生都圓滿。安心等誰接管？